肩周痛得瞓唔着，做甩手工都係越嚟越痛，痛得頂唔住。肩周痛得瞓唔着，唔使硬頂㗎。中醫療法可以幫到你。好多人第一步就做錯咗，急性期越做甩手工越腫越痛。我哋首先要剎車止痛，然後先慢慢鬆解翻啲黏連。我哋要先刮痧放鬆呢個肌肉同筋膜，沿住鎖骨上緣、肩峰下緣，刮到呢個肱二頭肌長頭腱，再刮埋背脊成個肩胛骨同埋肩胛骨嘅內緣。每個方向咧刮佢10至20下，發熱就得㗎啦，唔好太大力，要避開呢個皮損嘅位置同埋骨位。刮完痧，咁樣我哋就即刻針灸，咁樣針肩周周圍嘅穴位，譬如肩俞啦、肩經啦、肩髎穴啦，同埋天中穴。落針之後咧，就好快止痛同埋放鬆嘅，當晚都會瞓得好啲㗎。再按照你嘅體質開埋中藥內服，咁樣內外夾攻，效果就更加好啦。即係如果返到屋企仲覺得痛得犀利嘅話咧，自己都試一下刮下痧。日頭咧，我哋就配合埋做啲爬牆嘅訓練，爬牆慢慢拉下筋。